人人都話法係邊界，禁錮住我哋，但喺我哋呢度，佢係起點。冇基本法就冇而家嘅澳門，佢俾你自由，俾你扣響虔誠，佢俾你代碼，俾你創造世界，佢俾你聲音，俾你自由表達。基本法俾我哋成就自己，佢唔定義我哋係邊個，而係俾我哋去定義自己，定義未來。你嘅未來由此開篇。